送媽媽送長輩咩翡翠禮物更加適合？大道至簡，年紀越大，佢中意嘅嘢係越簡單。譬如我哋嘅長輩又好，媽咪又好，包括我哋自己都好，我哋希望揀嘅掛件係大方得體，遵循呢個翡翠本身嘅特性，將佢最靚嘅一面展現出嚟。啱啱同粉絲咧推薦咗好多款福瓜。呢位粉絲嘅媽媽，佢第一次戴翡翠，佢並唔了解翡翠，但係佢就覺得要有啲綠色，要飽滿，要莊重嘅。所以翡翠係綠色嘅呢個概念喺好多嘅長輩裏邊仲係根深蒂固嘅。所以呢幾款福瓜咧就出現啦。福氣綿綿，子孫滿堂，福祿相傳，健康平安，就係福瓜嘅寓意，亦都係我哋對長輩嘅最美好嘅期待同埋祝願。呢個呢，佢嘅種水好好，火綠嘅飄花，好顯呢個福瓜嘅生命力。而好似呢一個咁樣呢，個綠色係喺下邊作為一個點睛之筆，唔少嘅福瓜上面都會巧雕一隻蝙蝠，證明福祿亦都係福氣嘅寓意。呢一款呢係我哋呢位粉絲最招者嘅，因為佢顏色實在好揚，遠遠就可以睇得出嚟，好啱日常佩戴。特別推薦咗呢個，佢確實種水係非常好，好有大自然氣息嘅福瓜啦。希望大家收到佢嘅時候，福氣滿滿，好似福瓜一樣，福氣綿綿。品翡翠之味，讀華夏文化，關注錢錢買翡翠唔踩坑。